我知轉啊係空嘅床，都難嘅入嘅尾，壞人空嘅怕咯，嗰一個月識迷你。你話點得㗎係相逢，一個係壞春小女，嗰陣能償我嘅宿嘅願，便使我日直愁取。我閉目養神，希望朦朧睡去，暫且放開心事，避得我夢入悲話衰。你話月明林下點得美人來呢？快開下房都記住琴晚響公園喎。好，等我靜啲嚟撚化下你至得。哎呀哎呀，嬌字，行埋嚟談下心事啦。喂，為下雙鴨子係紅鴨子，結佳期嚟啦，姑娘埋嚟啦。整咩嘢啫，先生？我想同你啊。哎呀，唔得嘅，我好怕醜㗎。唔知怕咩醜呢？喂，阿哥啊！哦。你作嘢唔好咁猖狂噃！乜妹你嚟嘅咩？論盡係我啦，為你無非為天方，有你的意都無謂啊！拍得個雲啊飛拍花落。係雲飛
真正難説我的言字啊！我叫佢好多個，我知你嘅喜歡知咩啫？你成朝發開口夢，都係為着個好人事。你咪當我咁冇正經啊！睇住言生見如是啊，得罪女人個兩個字啊，我聽見就怕到心刺。你既係怕女人，我就無謂你講事哦，點解？哦，誰知你怕女人啊？知唔係？你真係怕？怕到冇牙添啊！咁我就怕用神捉我，夢想我同你待覓朝夕啊！咩話？喂，阿妹你邊個？乜你想共我覓嬌字咩？冇錯啦，因為我有個同學好好嘅啫。係啊，係咯，咁寄夢成意咯。你話我點敢話推辭？自閉你見咗女人就驚呢？唔係啊，我見咗女人就驚咧，我不過驚佢唔裝雅意啫噃。哦，原來你咁驚法。所以啫，我實在時時都想住，真係想到我心刺。咁你又講得咁正因為我哋只識雞味，唉，好妹妹，經？啲嘢啊？望你共我早日成呢段婚事啊！我唔做關媒人嘅噃，阿哥。他日得到城鄉代貨，傳來妹你，共我為字。你條提衣服賣得咁瀟灑，好緊要㗎。我就應治好啦。妹你果然係真義氣咯，勝過我哋蘇眉嘅男子。咁佢樣貌係如何呢？大抵都唔落得第幾，請你講明講白下面先我日食嘅話嘢。佢面似兩朵桃花，咦？眉如一彎新月。哇！家外為俏就為妙，攞命啦，攞命啦！真覺搖藝生姿。想聞浪得唔得啦？你睇，嘿，真妙啦咁就。佢面似桃花咧，咁就確係靚噶噃。哇，係唔係搽胭脂嘅咋？唔係啊，因為佢有兩笪紅枝。哦，兩笪紅枝嘅咋？係。咁佢眉如新月咧，又點啊？生得格外呀！係，嘿，其成點啫妹啊？得一隻眼嘅咋？哦，單眼噶？哦，死啦佢！乜死啊？一彎新月啊嘛，天上有兩個月光嘅咩？啊，你分明攞景噃，唔係嚟贈慶噃，仲係咩添啊？又係對腳生得唔齊，
世㗎？係啦，確係搖曳生姿啦咁咋？又有啲蚊飛響這眼珠，同滿面豆皮呀！你真抵死啦！佢話你仲話佢惟肖惟妙添。哎呀，掹雞掹啊掹得俏啊嘛，豆皮豆得妙啊嘛！我話你分明係曳，你無謂講咁多，實在冇人有你咁好氣。分呢明想引化我，你都太過銀呢皮，有事力，快啲翻呢入去房中啦，因為我再來要透水。快且亂低一通喺樹嚟。係啦，等你從尋口望，睇下你再會呀，不知你咪理，我又再瞓。